就係咁樣包住佢，係啦，包住佢就喺側邊呢個位咧開始。通常你見到呢個有個粒位嘅，有粒位嘅，就開始記住隻手唔好咁樣或者咁樣喎，即係驚篤親啊嘛，咁樣一插佢，咁啊你側邊呢個位咧開始咗嘅。係啊。真係有啲危險。係啊。其實我哋都行開。唔會冇事嘅，正常嘅。即係其實睇到係啦，跟住你開咗已經搞掂佢啦。係啦，跟住咧你開咗呢度啦，即係向上翹，跟住向上劏佢，一劏一尾。但佢會唔會切爛隻蠔㗎？唔會㗎，你睇下。嗱，攞啲膠去睇下嘅。嗱，呢度蠔已經係好完成，跟住咧你再用呢把刀咧揩揩塊布咧，因為驚有啲碎殼碎啫，其實冇乜特別嘅。跟住喺度劏翻個，叫翻個肉心出嚟。咁係咪一定要呢把刀先得？其他刀係咪唔得？係呢啲蠔刀嚟㗎，其他刀就難咯。OK。同埋呢個唔夠尖咧，你懟唔入嗰個位咧，好容易飛出嚟篤親人咯。開隻先。咁跟住你切小檸檬，或者你就咁試下，啜，好有口水味㗎。嚟啦！其實唔使點樣咩。我第一隻嗱，啜。你切咗未㗎？切咗㗎。喂！冇得食㗎，應該。好鹹啊！係啊，因為佢係口水嚟㗎。係啊，所以唔使用水再沖㗎嘛。唔好用水沖，因為新鮮蠔用水沖咧，啲蠔即刻死㗎。所以唔可以開定咯。因為你去食buffet咧，通常咧酒店咧驚有問題咧，佢係浸死啲蠔先俾你食，所以唔好食㗎。你通常咧。